鉛筆 ，Cyrus Go。你哋知唔知道呢樣係乜嚟㗎？係一支鉛筆，係一支可以寫嘅嘢，亦都係一個好助手。呢個好助手成日都幫我大聲，好多嘅嘢。大聲。例如畫畫啦、做功課、考試等等，都要用佢嘅。呢個好幫，但係呢個好助手有個壞習慣，就係佢每天都唔會長大，淨係會縮小。我覺得好奇怪。佢有一個特質，就係擦膠啦。佢好頑皮㗎，佢成日將我鉛筆嘅傑作全部都毀壞晒，我嘅鉛筆都好唔開心啊。雖然我而家嘅鉛筆已經短到唔可以用啦，但佢幫助我好多，同埋我想多謝佢。而我多年嚟同佢有好深刻嘅印象，所以我要好好保護佢。我驗書鉛筆，我嘅驗書鉛筆。哇！你真係非常好精彩喎！